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 風。我先前拍過一段片咧，去教同學點樣去分個 B 係正定負嘅一個 quadratic function。咁先重溫一次先。個 B 係負嘅時候，其實就係當個 curve 經過 y 軸嘅時候，由左至右睇，佢係垂落嚟嘅，佢係下降嘅，就會係負啦。咁個 B 係正嘅話咧，就係經過 y 軸嘅時候向上升啦。個 B 係零嘅話，就經過 y 軸嘅時候佢係平嘅。咁有同學就問點解可以咁判斷？咁我嘗試去解答同學呢個問題啦。咁你要明白呢個問題咧，你首先要有基本微積分嘅概念嘅。咁我哋睇翻個 quadratic function先。任何 quadratic function咧，我哋可以寫成咁嘅樣嘅 y 等於 ax square 加 bx 加 c。咁其實我哋咧想揾經過 y 軸嘅時候嘅 slope 係幾多？咁我咧就要做過一次微分啦。咁個 dy dx 咧就會係 2ax 再加 b 啦。咁我哋想揾經過 y 軸嘅時候嘅 slope 喎，咁即係代個 x 係零啦。咁我哋塞個 x 係零落去咯喎 ，x 等於零。咁啊，代個 x 係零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計到係 b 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個 b 咧就係當個 curve 經過 y 軸嘅時候嘅 slope 嚟嘅。咁所以個 b 係正嘅話咧，佢經過 y 軸嘅時候個 slope 就向上升，就會係正啦。個 b 係負嘅時候，個 curve 經過 y 軸嘅時候個 slope 就會係負啦。b 係零就係零啦個 slope。希望呢個解答可以令個同學更加明白點解個 b 可以判斷到個 curve 係點樣樣啦。如果你有其他問題嘅，你可以繼續 send 俾我，我會盡快答你嘅。多謝你，拜拜。